又係我 Mail 同埋阿耀同大家繼續暗黑地牢啦。講起我哋嘅節目名呢，其實呢，我想講香港呢都有唔少地牢。又講地牢，第一集已經講咗㗎啦喎。我講呢啲地牢呢，其實就喺大家嘅身邊嘅啫。咩啊？就係地下鐵啦。哦，你今集想講地下鐵？冇錯啦。但係地下鐵呢個話題會唔會有啲乜嘢唔係好講得出街㗎？所以我哋只係講傳說嘅啫，即係傳說中嘅地下鐵。係啦。咁所以我哋總之以下嘅都係傳聞傳說。就係咁啊，傳聞傳說中嘅第一個嘅地下鐵站係你想講乜嘢呢？我想講九龍。咁咧就係油麻地站嘅。咁其實油麻地站咧喺之前咧個名咧唔係油麻地咁樣喎，其實麻麻地啊，麻麻地其實咧係 Water Road。咁咧其實有啲人認為咧係因為近窩打老道，所以有呢個名。但係其實咧就唔係嘅。咁咧只要咧留意下張相啦，你見唔見到個牆上邊呢個就係以前嘅油麻地站，有3隻色啊！哇！真係唔見翻幅圖，真係已經唔記得咗咯。係啊，而家唔係咁嘅款，而家係灰色㗎。係啊。係啦。咁其實呢一個係有代表嘅喎，佢代表咩咧？係代表法國旗啊。咁其實當時咧仲係港英時期嘅時候咧，咁呢個站咧就係為咗紀念咧英國喺滑鐵盧戰役係戰勝咗法國啊，所以咧呢個站名咧就叫 Water Road 啦。咁其實英國倫敦嗰邊都有呢個咁嘅站㗎 Water Road 呢個站㗎。咁咧而呢個咧咁有特色嘅法國旗咧，就喺2005年咁呢個站翻新嘅時候咧就已經冇咗㗎啦。而 Water Road 呢個名咧，因為當時咧法國人咧唔滿意咧香港政府咧以呢個名咧去做油麻地站個名啊，即係覺得有辱呢個法國嘅成分啦，咁所以咧就喺1985年嘅時候咧就已經係轉咗而家呢一個英文名㗎啦。嗱，咁其實咧我就想問你另一樣嘢啊，你知唔知油麻地個麻字咧係有草花頭定係冇草花頭？你咁樣講，好似醒起以前真係好似有印象，佢係有草花頭，但係而家就真係冇。係啊，而家已經冇㗎啦。其實就係咧，你睇到張相啦，就係即係而家呢個地鐵站咧，就係即係已經係冇用草花頭呢個字啦。咁咧，但係咧，其實係應該有草花頭㗎。咁因為係有個古仔嘅。咁咧，因為咧係以前咧，其實呢笪地方咧就好多船。咁例如啲船咧係要用好多啲麻繩綁住㗎，咁而呢啲麻繩咧係由一種植物叫做麻嘅植物去造成嘅。咁而家就即係張相咁，呢啲就係麻啦。咁所以咧就咁佢哋要曬咗呢啲麻去做繩㗎。咁咧而呢一度咧仲有賣好多桐油嘅鋪頭，咁所以呢度咧就叫做油麻地啦。咁咧而呢一個咧可以追溯到1870年嘅。咁而家咧，咁地鐵咧就用咗約定俗成嘅冇草花頭嘅麻字咯，就係咁啦，係啦。咁好啦，咁所以咧就即係其實而家我覺得都跟翻約定俗成啦嚇，冇草花頭嗰個麻字咯，咁樣。好啦，咁另外咧仲有一單咧係喺油麻地咧相當之出名嘅故事喎嚇，咁咧呢個可能你會有少少驚驚地我諗。係啦，你而家睇，我見你睇到張圖已經呆仔仔啦，有啲。係啊，我已經突眼。係啦，驚驚地咁樣嚇。呢個報紙咧就係記載喺發生咩事咧？就喺1981年嘅時候啊，喺油麻地發生嘅離奇跳軌事件。嗰陣時仲係草花頭麻喎，係嘛？話你都有留意啊呢樣嘢。咁其實咧呢單嘢咧就真係好多人知嘅，但係咧我都照講翻先啦，因為總有人未聽過啦。咁當時咧其實咧呢件事幾時發生話幾多年啊？1981年。係啦，咁其實咧我講翻呢件事之後嗰啲人咧係有即係啲學者啊認為咧係出現集體幻覺。
但係咧亦都有咧當時咧有唔少人見到呢件事發生喎。嗱，而咪就係幻覺咯。咁但係而呢單嘢咧係有段片嘅，我想講。嗱，不過一段片係乜嘢咧？咁啊就唔好喺度放啦，費事嚇親阿耀唔同我哋做節目啦。咁但係咧呢一單嘢呢條片咧喺 YouTube 可以揾到嘅，咁你哋自己上網揾啦，其實好易揾嘅啫。有套電影啦，我唔講邊套，裏邊都有呢個情節嘅，係有播翻呢條片出嚟嘅。但係呢條片亦都有人話係假嘅，不過我自己睇過就我覺得幾真。但係1981年拍嘅片啊，即係類似嗰啲閉路影到咁樣嗰啲咯。嗯哼，係啊，但係是真是假你自己去判斷啦。咁因為都唔會有答案㗎啦。咁咧嗱，咁其實係咩事咧？呢個咁咧就係咧一架咧由中環開出嘅列車，咁咧去到油麻地嘅時候喎，突然間有個着住紅色衫裙嘅女仔跳軌。咁咧嗱，當時咧報紙就係話咧嗰個車長係見到着白色嘅校裙㗎嚇。咁車長咧停車唔切，咁啊佢亦都感覺到好似剪過咗一啲嘢咁樣嘅，咁啊即刻即 call 消防有成啦嚇，咁啊嚟到啦，咁就發現咧揾唔到人喎，連血跡都冇喎。但係其實咧在場好多人等，即係喺嗰度等緊車㗎嘛，係啦，嗰啲人都見到㗎，係啦，見到人跳咗落去㗎，但係乜都揾唔到，最後咧直情將成架列車吊起咗啊！都揾唔到，即係冇嘢喺度咯，直情。咁咧，即係直情嗰時啊，我漏咗一樣嘢，就係、是、當時啲人話淨聽到慘叫聲添㗎，係啦、咁好多人證都見到，咁冇理由集體吹水呃人㗎，係咪先？咁樣好啦，咁之後咧，好多人就再講啦，話哎呀油麻地啊個站啊陰氣重啊咁嗰啲，又話哎呀 Water Road 嗰個戰役啊死咗好多人啊，哎呀真係邪啊唔吉利啊咁嗰啲啦，咁亦都頭先有講啦，集體幻覺啊咁嗰啲嘢。嗱，但係咧呢件事咧之後就流傳咗一個故事出嚟，就係話當時有個女仔就喺油麻地站度等車。咁佢見到有個女仔係同佢一模一樣嘅，咁佢就望清嗰啲係咪？咦？點解會呢個有個女仔同我一模一樣樣？點知就見到佢就跳咗落個軌度，咁嚇到佢即刻走咗。咁傳聞佢仲死咗啦。咁我唔知點樣傳翻出嚟，佢仲死咗啦嚇。咁即係有咁嘅事發生嘅。大部分人咧都聽到呢度嘅。咁其實咧，而呢件事咧喺2011年嘅時候咧有個新嘅突破，就講翻呢件事。咁咧就係咧2001年隔咗成20年㗎咯喎。2011年30年啊。係有個突破，係咩突破咧？就係、有一個自稱因為親戚關係而好細個已經識咗傳聞中呢一個女仔，即係話見到嘢呢個女仔咁咧嘅事。咁咧就佢呢單嘢喺網台嗰度講嘅。咁我就講翻出嚟啦嚇。咁咧其實咧佢咧就話聽翻啲親戚講成件事，就係話個女仔就同2個女仔嘅朋友就喺跑馬地墳場度影相。咁之後咧就病咗，咁就好就有一段時間都冇翻學嘅。咁而呢個女仔嘅媽咪咧，咁啊即係無意中睇到佢哋當日喺呢個墳場影嗰啲相啊。咁咧就見到自己個女個獨照。咁呢張相裏邊咧就喺嗰啲樹叢嗰度影嘅。咁咧就有即係張相出到嚟咧，就係咧好似有對鬼手嘅樹枝啊插去佢條頸嗰度咁樣嘅。咁佢媽咪覺得有啲問題啦，咁就諗下，即係因為佢個女真係病一直病，咁佢就我揾下師傅啦咁樣。咁結果咧，原來咧個師傅就話個女仔咧，因為得罪咗啲靈體，所以個靈體要帶佢走。咁個師傅就話個靈體好惡，就要幫佢作法。不過作完法之後，好可惜都冇乜起色啦。咁後嚟咧，點知咧咁佢仲有睇醫生，因為成日 keep 住唔舒服。咁咧仲點知咧，即係醫生話佢咧患有血癌添。咁要定期都要復診嘅。喺呢一個已經係跳軌事件發生之後嘅事，未發生嘅，係啦、Uh-huh。咁咧而即係咁嗱，咁當然佢揾師傅呢單嘢咧就冇同個女講嘅，因為怕佢亂諗嘢啊嘛。但係其實呢個女仔咧，即係佢雖然病咁，但係佢初冇翻學，之後有翻學嘅。咁咧就有同啲親戚講啊，就話咧佢喺學校嘅走廊咧見到咧一個咧好惡個手咧攞住皮鞭嘅修女出現。但係身邊嘅人係睇唔到，得佢一個睇到嘅啫。好啦，點知冇幾耐就出現呢一單即係地鐵跳軌事件啦。咁而佢過咗2日咧，
就係屋企咧，因為咧血管緊塞而猝死咗啦，就係咁樣啦。有咩關係啊？我聽到個人好寒啊，但係有咩關係咧？其實我覺得個關係就係話個女仔喺呢段期間，喺呢病嘅期間係成日撞嘢。咁喺點知喺油麻地呢個月台就係佢唔知覆診完嘅，咁又見到嘢，嗰個嘢係同佢個女仔個樣係一模一樣喎。其實就係撞嘢。我好寒啊！係啦，就係咁樣。咁啊，你既然你咁寒，咁我哋就跳到去第二個站啦。我哋係講完啊嘛，講完啦。我知你好頂唔順噶啦，係啦。咁咧就咁，我哋講第二個站啦嚇，就講荔景站啦嚇。嗱，咁其實咧荔景站咧都有啲疑似跳軌嘅事件嘅，咁同頭先講嘅差唔多啦。咁咧就係咧都係列車到站啦，車長就見到有個女人跳軌啦，亦都肯定撞到佢噶啦。但係事後咧就全無發現嗰啲啦。咁啊，而車長都病咗一場咯，咁樣嘅。咁嗱，其實咧想講咧就係咧喺早年嘅時期咧，咁咧列車咧即係喺荔景去美孚個隧道裏邊咧，亦都咧話見到咧幾個小朋友喺隧道裏邊走嚟走去喎。咁咧，咁好多車嘅司機都見過㗎啦。咁其實咧，我都想講少少我自己親耳聽我有個親戚講嘅事啦。你有講呢啲啊？係啊，忍一忍啦，咩？喂，總有啲鬼鬼怪怪嘅少少啦，冇頭先咁恐怖噶啦。不過咧，即係我個親戚咧，就因為佢嗰陣時就要夜晚咧都會出入荔景站嘅。咁咧佢咧都見過有，因為其實咧佢又唔算有陰陽眼，但係佢感應力強咯。咁但係佢話其實不嬲佢都唔會話見到呢啲，但係除咗喺荔景站，佢真係哨過有咯。有一對母女㗎。咁咧話通常咧阿媽咧就喺路軌嘅，唔會上嚟㗎。咁咧個女咧就成日都會喺個月台上邊走嚟走去，但係佢嗰啲走咧係捲住咁走，睇唔清楚佢嘅樣㗎。佢話點知有一次佢就睄到佢，但係佢話即係個阿媽咧就喺個路軌度望住個女咁樣咯。咁佢話有一次咧就終於唔知做咩事，就咧嗰個女咧就捲下捲，就即係喺度兜嚟兜去時，就兜咗喺佢隔離望住佢。跟住咧咁佢就佢因為大家眼神接觸咗啊。跟住咧，佢就對住個女仔笑一笑。唔知點解嗰刻佢自己對住佢，係啊，唔知點解佢嗰刻對住個女仔，佢不過係皮笑肉不笑嘅，唔知點解佢都唔知點解。但係跟住咧，咁佢就上咗車，上咗車之後，個女仔跟埋上車喎。跟住咧，但係喺個隧道裏邊嘅時候咧，個女仔突然間咧，好似旋風一樣咁樣，咁啊就向車尾嗰邊就旋走咗咁樣咯。就有呢件事發生。有冇咁癲啊？係啊，咁即係佢話佢係呢一唯獨是呢一單，佢真係見到咯，咁樣嘅。嗱，咁其實咧，我想講嗱，唔使咁驚住，咁我而家解釋下點解荔景站咧會咁多呢啲猛鬼傳言咧。咁咧話説咧喺荔景站嘅北面咧，以前係樹林嚟嘅，咁嗰度咧有幾棵荔枝樹嘅，咁咧。村民咧就好中意嗰度摘荔枝食嘅，咁到日本仔打嚟嘅時候咧，咁喺嗰度殺死唔少村民㗎。嗱，咁時移世易啦，咁而家咧都起晒樓啦，都變晒啦，咁荔枝樹都冇埋啦。咁而荔景站咧就起好嘅時候咧，好用唔用咧？又用紅色喎，咁紅色就梗係似荔枝啦。咁所以咧，當時嘅村民咧就會嚟咗呢一度咯，就係咁啦。咁但係其實你覺得荔景站係咪真係關呢幾棵荔枝樹嘅事咧？荔景站個名點嚟？我真係唔知嘅，其實真係有。係嘛？嗱，咁其實咧，嗱呢度咧係有解嘅。原來咧荔景站個荔字咧，以前係用美麗嘅麗字㗎。咁因為當時咧荔景村咧都係用美麗嘅麗字㗎。不過最後咧屋村落成咗之後咧，就改為荔枝嗰個荔字。咁所以咧，地鐵站都跟翻呢一個屋村名，就用翻呢個字咯。咁所以咧，之前嗰個傳說咧，我覺得就好似唔係好成立喎又。但係點解無啦啦由美麗個荔變咗荔枝個荔咧？咁呢個屋村我就真係唔清楚點解會又真係佢哋又真係有關係，又追溯翻呢一個係啦，咁所以先至特登又咁樣跟住嚟改翻呢個名咧。知道可能淨係知道啊，以前呢度好多荔枝樹，咁用呢個荔啦咁樣，會唔會係咁咯？咁你又講得又
如果點解無啦啦咁大對比啫？咁多個勵志唔用，用啲咁少有嘅嗬。係咯，極美麗喎，美麗仲唔掂，仲要用荔枝咁得意。咁你又啱喎，可能真係有啲根據喎又。係咯。咁呢個就自行判斷啦，就真係要，因為呢啲咁嘅荔枝樹，其實講真啦，有真係幾多個歷史文獻要講翻出嚟啊，就真係好難追溯噶。嗱不過咧見你咁驚啦，講翻啲荔景站嘅特色嘢啦嚇，都幾得意嘅。原來咧就喺咧 B 出口咧嗰度咧係有2支大炮喺度喎，以前，不過而家冇咗啦。哦，係啦，咁有啲人就話哎呀可能同風水有關啦咁樣，不過我覺得我自己覺得啦，咁咧因為你有冇聽過醉就灣防線？係啦，咁嗰時真係日本仔打嚟嘅時候，咁係英軍就喺嗰度守住嘅。咁其實都算係近嘅，即係我哋可能而家叫做遠啲啲啦。但係以前嘅地理嚟講係算係近。咁我唔知係咪因為咁係有啲紀念，所以就有2支大炮喺度咯。我自己覺得係咁。如果係紀念嘅話，之後點解又要拆咧？其實好多而家根本上回歸咗之後，好多嘢都冇咗啦。因為你關於英軍嘅事嘅話，其實好多都冇咗㗎啦。咁所以我自己覺得係咁咯，個人見解咯，純粹。其實咧，以前美孚站咧個出口都有嘅喎，連柴灣地鐵站嘅出口都有大炮嘅喎。係啦，不過就呢個我就唔知道而家仲有冇，但係以前係有嘅，就係咁啦。而家應該冇晒啦。係咯，如果要拆應該拆晒。不過好似柴灣好似仲有。邊個位啊？柴灣嗱，一邊係天橋口，一邊商場口，另外一邊工廠區，我都冇覺有喎。我揾嘅資料就係咧，唔知話有個出口咧，就有個水池，水池出邊係有咯。柴灣公園？咁應該唔清楚咯，因為我就已經揾唔到資料，究竟而家仲有冇？如果你咁樣講，我印象柴灣公園好似某個地方有，但係已經唔關地鐵站出口事，已經唔係嗰樣嘢，已經出咗成條橋咁出咗去㗎啦。咁應該可能都唔，你其實都唔係好關事喎。係唔關事。係啊，好啦，咁我哋荔景站咧，亦都講完啦，我哋就飛去另一個站啦。我哋講下啲過海嘅站啊。哇！呢個就真係經典中嘅經典啦，梗係上環站啦。上環站呢個就真係聽咗好多。係啦，你聽到啲咩啊？聽到呢個應該，我諗大部分人應該都有聽過。其實佢本來唔係最後一個站。係，冇錯。仲有咧？所以即係因為呢一個唔係最後一個站而引申嘅古仔，而令到當我去到呢個站嘅時候，見到00441一大橛又爛咗，又唔知做乜嘅月台邊係有啲。即係你講嗰個荒廢月台。係啊。你都有見過係咪？有見過。我都有見過。其實好怪嘅，因為我留意過啦，搭車去到上環站啦。嗱，通常你一架列車係壓晒成個月台㗎嘛。但係咧，係唯獨是上環站，你見到佢壓唔晒。另外有大概我諗有1/4個月台位度啦。係有欄杆攔住咗，係去唔到嗰度㗎，即係佢係唔係壓晒成個月台站㗎？你講個月台係正式嗰個搭車個月台？搭車嗰個。OK。係啊，即係覺得怪咯，同埋00441有一即係長咗。係啦，00441同埋即係唔知點解硬係覺得嗰個角落台冇得去㗎嘛，你唔會行，你從來啲人群唔會行嗰邊㗎嘛。係啊，就覺得嗰度哇啲人係好少啊，感覺都唔係咁舒服咯。咁其實你講呢個係真係可以上車月台嚟㗎嘛？係啊。咁你嗰個有個荒廢咗嘅月台㗎喎，你有冇見過咧？我有見過，都會講唔記得㗎啦，我唔好太想記得㗎啦已經。OK。好。咁咧其實咧咁你唔想記得嘛？我提翻你啦。嗱，咁我就呢個荒廢月台我就見過啦嚇。咁其實咧基本上咧呢一個咧係一個獨立嘅一個站嚟嘅本身，即係其實佢唔應該就唔係屬於上環站嘅。其實你只要清晰翻諗翻啲嗰個地理嗰個環境，其實佢真係唔近上環其他站嘅，係無啦啦獨立喺一邊嘅。因為咧呢一個咧就叫做臨時站啦。咁咧大家可以留意下啦。咁咧即係呢度咧同上環站咧，即係頭先我所講分開噶嘛。咁咧所以咧佢係有獨立嘅車站大堂嘅。不過咧我嗰時入去咧，我見唔到電梯啊，所以我完全咧好似唔知點解邊個位，即係佢嗰啲 lift 咧係
入去個位嘅，即係總之好難揾路嘅嗰時。咁咧嗱，咁佢亦都有車站嘅控制台同埋月台嘅，即係自己獨立晒嘅。咁咧如果大家咧即係想去睇咧，咁可以喺邊度咧？嗱，如果你喺其他上環嘅出入口咧，去係行唔到去呢笪地方嘅。咁只要喺邊個地方咧，就係 E4 出口嗰度落去，咁先至會見到呢個荒廢月台嘅。如果其他咧，你點行都行唔到㗎。地鐵站真係多謝你啊，變咗景點我驚。冇啊！而家都起嗰個咩東鐵啊，咁所以都唔知而家變成點啊！真係咁嗱，咁其實咧官方説法咧就係咧，就係因為咧以前嘅東九龍線咧就擱置咗，咁所以咧呢個站亦都唔會再理佢噶啦，荒廢咗佢。咁但係咧，亦都為免咧呢個臨時站咧影響上環站嘅運作啊，咁所以就即係連埋咗一齊咯。咁嗱，而家咧其實咧就見到呢一個咧就係嗰個荒廢嘅路軌啦。呢一度就係嗱，咁你見到啦，有欄杆攔住啦。咁咧嗱，我咪就係講呢啲咯，即係好似好陰森恐怖咁。係啊。係啊，咁月台坑咧，大家都見到啦，冇路軌，亦都冇架空個電線嘅，咁真係難怪你會有啲寒啦。因為我記得我去嗰時都感覺麻麻地嘅。咁咧而咧奇怪在咧，就係呢個月台坑咧，大約只係容納到4個車卡左右，即係比較短嘅。其實嗱，咁其實咧我有睇翻，即係點解會咁奇怪咧？咁俾咩車啫？咁如果你話以前係諗住係打算有車嘅，但係點解會咁短咧？其實原來咧喺地鐵79年通車嘅時候咧，只係用4卡嘅列車嘅啫。咁之後先改為6卡，之後再改為而家嘅8卡嘅。咁嗱，會唔會就係臨時站月台就係俾呢啲4卡車用嘅咧？咁就真係不得而知啦，咁咯。咁嗱，臨時站咧喺70年已經係有噶啦。咁即係70年代已經有噶啦。咁到咗86年咧，上環站即係興建咗之後咧，咁就當咗上環站咁樣用埋咯。其實就係咁嘅。嗯。咁咧，但係咧亦都有人話咧，其實佢嘅長度咧係同其他月台係一模一樣嘅，只不過咧係因為咧啲磚牆封住咗，咁大家就見唔到啦，就淨係見到咧盡頭咧有啲磚咁樣封住咗啦嚇。咁而家見到有啲磚喺度咁樣嘅。咁嗱，而講起個月台咧，咁我哋其實講上環站啦，咁上環站嘅月台咧，頭先你都所講啦，好似長啲啊嘛。嗯。其實佢係比正常咧長40米嘅。哦。係啦。咁頭先你話真係唔知點解咁怪怪地咁樣啦，其實好簡單就已經解釋到啦。原來咧係因為當時個圖則咧個設計失敗咗，就係咁簡單咯。係啊，咁咧就係嗱，咁喺未有玻璃幕門之前咧，其實頭先你咪有見到咧多出嚟嗰啲咧會用啲欄杆攔住啊，係啦。咁但係而家咧就係點咧？就好似圖中所見啦，就係用啲玻璃板咁樣攔住咯。係進化咗啊，因為玻璃幕。哇！真係，但係唔知啊，因為嗰度佢已經係冇得行㗎嘛。真係人流少咧，你望過去嘅感覺係真係好鬼唔舒服。係啊，但係如果而家同你講翻，其實係圖則設計錯誤，咁你會應該我都係覺得唔舒服。OK， 即係都係怪，因為同平時唔同啊嘛。真係寒。係啊，都係怪怪地咁樣咯。係啦，嗱咁咧頭先咧所講嘅臨時站咧，雖然咧官方咧我已經講咗個官方解釋啦，但係咧流傳咧當然咧係更加精彩啦。咁又有傳啊，記得係傳咋。咁咧，當年咧興建臨時站嘅時候咧，因為裏邊咧係有4個人，亦都有工人話咧見到個白衫女仔咧就跳落個月台度，咁啊，所以好鬧鬼啊，所以就導致停工咯。咁而上環站嘅早期咧，亦都有人話咧見到白衣女子咧，同樣一樣係跳落個路軌度喎。咁咧仲話咧，周不時咧就聽見啲好淒厲嘅鬼叫聲啊！咁呢啲即係真係假嘅，真係唔知啦。咁但係如果你話大家兩個站都係有白衣女子啊，真係唔知係咪同一個啦。咁呢個就嗱，咁其實咧而本身咧頭先你都所講啦，咪話都知道上環站唔係尾站嚟噶嘛。係啊。咁其實即係以西環嗰個方向啦，即係以西嘅路段啦，其實仲有幾個站嘅，仲有咩站咧？係包括西營盤站啦、屈地站啦，同埋堅尼地城站嘅。
咁咧，但係當時咧突然間停工啦。咁地鐵公司咧就係話，因為西環人口啊唔夠啊咁樣，加上咧個地質問題啊，所以我哋就即係擱置啦，唔興建啦咁樣。但係咧佢話唔興建啦，咁但係其實咧，我想講咧，屈地站同埋西營盤站嘅大堂結構原來已經係有㗎啦，已經係建成咗㗎啦。咁咧就係因為咧，俾當時咧即係有人咧發現咧，西邊街有個商場喺有一條即係通去地底嘅地鋪啊，喺嗰度係有個咁嘅地鋪。而家好似你圖中所見咁樣，就係呢一度啦。咁樣嗱，即係你見到嗰個攔住咗個閘嗰個位咯。係啦。咁咧而傳聞呢一個咧就係屈地站嘅出口嚟嘅，咁一直丟空咗咁耐，好耐㗎啦。咁咧而家咧嗱見到咧就係咧出口嘅裏邊啊，咁你見到啦，裏邊係有樓梯咯，嚇都似一個地鐵站嘅內籠嘅，其實係啦。咁其實咧，即係呢個係地鋪嘅出入口，仲有嘅喎。咁頭先我哋講嗰個地方咧，就係邊度咧？就係創業商場啦。咁另一個咧就係太平洋廣場啦。係啦，呢就係呢一張相呢度啦。咁而咧呢兩個咧都係屬於屈地站嘅出入口嚟嘅。咁而另外一個咧就係卑路乍街同埋士美菲路嘅交界，就係港健醫療中心嘅地鋪啦，就係白色板嗰個位置啦。咁呢個就係屬於堅尼地城站嘅，就係咁啦。咁嗱，傳聞咧就係話咧鐵路咧，因為咧嗰個開即係佢近個高街個鬼屋啊，咁所以咧就導致咧哇好多靈體出現啦。咁所以咧地鐵站就決定停工啦，即係個傳聞係咁嘅。咁而呢一個咧就係傳聞中嘅屈地站嘅 floor plan 啦。係啦。咁其實咧原來咧真係起咗地鐵站個廊噶咯喎。咁但係其實你因為起呢啲你都要巨額投資噶嘛，咁你起咗又唔用，咁對於一個大集團嚟講，其實都幾。我反而係聽過有個版本咧話，即係上環站下一個站，我唔記得咗叫咩名，但係印象好似唔係你噏嗰啲站嚟嘅。就即有一個站通車咗一日，跟住係我聽個故仔係通車咗一日，跟住就話好似鬧鬼，然後唔知搞到好大件事咁樣，跟住就即刻封咗停咗。即係講到，但係我相信應該呢個版本係傳到勁得滯，因為如果唔係，我以前應該係會有翻啲資料應該揾得到。如果你講呢個咧，我係有約莫係似嘅，但係就係講臨時站咯。係啊，係啦，就話通車咗一日，跟住就話就因為有嗰個有啲唔係咁咩通往地府啊，我嗰時聽係即係總之係話係有啲唔係好乾淨嘅嘢啦，跟住就即刻停咗，跟住就冇再行啦咁樣，所以上環站又唔係尾站變翻做尾站啦咁。有冇聽過咯？就係臨時站咯，都係好似你所講咁上下。我記得嗰時係聽到直情有個名嘅，係有個名嘅，但我唔記得咗叫咩站啦。OK，咁呢個真係揾唔。所以即係去親上環我都好唔舒服啊！唔係因為佢係咧好怪㗎，你係兜好耐先至落到去個站㗎。其實佢個設計係有啲奇怪㗎，講真。冇乜特別，我都唔會搭地鐵去到上環。都係嘅。總之我去到上環我都唔係咁舒服，唔知點解，我真係唔解釋唔到，係個感覺唔。就算嗰時未聽，即係唔好聽到咁多呢啲嘢嘅，但係有時去到嗰個感覺係唔舒服咯。係喎，咁我哋講翻頭先嗰度啦，嗰啲出入口其實都係以前嘅事啦。咁而家變成點咧？咁其實咧睇張相啦，咁咧就見到啦，哇，水池一樣啊！我哋做咩啊？呢度？其實呢個就係頭先嗰個出入口嚟㗎啦，屈地站嗰個，呢個就係創業商場嗰個出入口嚟㗎。而家變成做咩？積咗啲水喺度咯。係啊，咁其實其實咧，因為呢個創業商場咧上邊咧就係住，即係住嘅，俾有人喺上面住㗎。咁咧就真係多得佢唔少啦。咁咧嗱有報道咧就有講咧，話呢一度咧嘅居民啊，咁咧。呢啲咁嘅積水啊，令到佢大為頭痛啊！因為太多啲水啦，搞到咧哇又有蚊滋又成咁樣噶。咁咧亦都咧呢度咧即係
每3月咧都要泵水一次㗎。咁你如果唔係咧，嗰啲牆身咧又會滲水啊，又即係搞到好多係啦，好多要維修咯。咁咧其實喺02年開始咧，咁已經嘈緊咧話邊個負責維修先而家。咁而家即係不過而家即係地鐵都起緊西港島線啦。咁個站同以前都有所分別嘅。咁但係嗱，咁有咩分別咧？西營盤站。西營盤嘅同埋堅尼地城嗰度咧都保得住嘅，咁咧屈地站就冇咗㗎啦。咁你意思即係嗰兩個站會開翻喎？唔係，即係佢有一個站會開翻。係啦，咁屈地站就唔會開㗎啦，係啦。咁但係佢喺第二度就起咗香港大學站。係啦，咁咧就嗱，即係呢兩個屈地站呢兩個就唔會啦。咁但係喺港健醫療中心嗰個地鋪嗰個站咧，將來就變咗西營盤嘅 A2 出口，就用翻嘅。但係呢兩個就搞唔掂㗎啦。咁啲積水咧，而家咧嗰啲居民仲喺度嘈啊，點啊？咁邊個搞啊？咁樣咯，係啦。咁我哋即管睇下未來會發展成點啦，就係咁啦。嗱，咁啊，今集其實都講咗唔少經典嘅地鐵站啦。我覺得你講經典鬼故多啲咯。咁啊，裏邊係一定牽涉啲鬼鬼怪怪啊、奇奇怪怪嘅嘢噶嘛。咁所以咧，喂，見你咧呢集都驚驚地喎。我想唔知點解有啲變態慾望，想繼續下一集繼續嚟喎。我哋下一集繼續啦，好嘛？佢已經驚到有啲不知所措嘅樣子，淨係識得傻笑。嗱，咁我哋嘅下集繼續講地鐵站。